你可唔可以想象到一個法國嘅女子，10年嚟不斷俾佢自己個老公迷暈，然後俾50幾個陌生嘅男人嚟性侵佢？人性本善定係本惡呢？娜姐同阿里神帶大家一齊深入探討罪犯與人性嘅邊界。喂，你喺邊啊？人在冰室。大家好，娜姐喺度。喺節目開始之前，請大家俾個 like 支持一下我哋今日嘅廣播。阿里神最近睇到一個呢好可怕嘅新聞，一個72歲嘅女子竟然俾佢老公迷暈咗，然後喺長達10年嘅時間，佢老公邀請咗50幾個年齡分別由26歲至到74歲嘅陌生男子嚟到性侵佢。我真係覺得好離譜同埋好可怕。係好似長達10年時間，係咪啊？冇錯，真係不可思議。喂，真係好震驚咯，好心不河埋，哇！嗰啲雞皮豎起晒啊！呢個咁極端嘅經歷呢，我覺得冇一個女人呢可以接受得到，真係仲係呢俾50個，唔好話50啊，1個都驚啦。最可怕係佢係身邊最信嘅男人，真係黐黐地線，冇話黐黐地線，係黐晒線，超級想揼我呢個人。嗰啲有份參與嘅人呢，以為佢老婆呢係自願參加呢件事，佢哋呢唔覺得呢有啲咩唔妥㗎，佢哋係經過佢老公呢嚟到佢屋企去參加呢件事，但係佢哋又唔會覺得，咦，點解佢老婆會瞓咗覺好似咁奇怪嘅呢？佢哋唔覺㗎，係有一個 apps 呢，佢老公係經過呢個 apps 呢去聯繫嗰啲參與呢件事嘅人，咁佢老公仲 set 咗幾條規矩㗎。第一，嚟呢參加呢個 party 嘅人呢，唔可以泊架車喺佢屋前面，因為佢唔想呢夜半3更呢突然間有啲車停喺佢屋企門口呢，引起鄰居嘅懷疑，點解會有陌生人3更半夜去佢屋企？佢要佢哋呢泊喺遠遠嘅一個地方，然後叫佢哋行過嚟，唔會驚擾到鄰居。第二個點，唔可以食煙，唔可以食雪茄，唔可以用香水呢啲好重味嘅嘢，因為佢唔想呢啲味呢會留喺佢屋企，或者係沾染到張床，令到佢老婆第二朝聞到有懷疑。第三，搞佢老婆之前一定要用熱水暖手先，因為佢唔想有一隻凍手突然間去掂佢老婆，而可能佢老婆會突然間扎醒，但係佢老婆係俾佢落藥迷暈咗嘅。咁而且佢老公呢，每一次都會拍片呢嚟到去記錄呢件事嘅。咁同埋呢，佢會幫佢老婆清潔。第二朝佢老婆就即係覺得即係冇話有啲咩污糟嘢賴咗喺佢身上面咁樣。咁等佢呢，完全係唔會有一個懷疑喺度。但係佢好奇怪，佢呢10年間呢，佢老婆啦係不停咁樣去患上性病。咁而佢老公呢，仲特登陪佢去睇醫生，好照顧佢咁樣。佢呢係心思好慎密嘅一條人渣。咁你知唔知咧呢單嘢呢係點樣被發現嘅呢？即係好變態咯。係啊，點樣揚出去，點樣旺呢件事？就係因為佢太鹹濕啦。直至到2020年嘅9月嘅時候，佢老公喺超級市場影人裙底，俾人即場報警拉咗。個警察喺佢嘅手機裏面發現到成1-2萬張相片，係呢啲咁嘅鹹濕相啦。咁另外再喺佢嘅 laptop 嗰度發現到佢老婆呢啲被性侵嘅視頻，係有成夾埋有成2萬張同埋2萬條咁樣，即係可能夾埋晒係2萬條啦。而且更離譜嘅係，佢竟然呢手機入邊有個 file 呢，係連佢個女同埋佢個新抱都唔放過。我的裸體女兒嘅 folder， 咁裏面呢係有佢個女嘅裸體相同埋佢新抱。咁直至到呢警察拉咗佢呢，先至發現到呢件事，而成件事就俾人翻出嚟，就係咁樣啦。
喂，真係太可怕喎！點解會有啲咁嘅人渣呢個世上咧？真係好可怕喎！好可怕。我的裸體女兒同埋呢一個新抱都唔放過喎。媳婦啲相都入邊。佢係一種病態嚟，係一種性即係上癮啊！咁佢係咪話經過律師透露係咪話佢以前係年輕嘅時候曾經受過呢一個嘅性傷害咁上下嘅嘢？冇錯，係。咁你覺得呢啲係咪藉口，係咪理由啊？即係佢自己話控制唔到自己啊，咁樣通常受害者都會係咁樣講，係咪？唔得咯，冇可能咯，唔可以咯，唔可以，一啲人性都冇喎，一啲人性啊，人性需要有嘅人性一少少都冇。我覺得就算係話，因為佢年輕嗰陣時係有遭過咁樣嘅遭遇，嗰個遭遇一定係好慘烈噶。如果唔係，唔會咁變態咯。咁啊，有待去 find out 究竟佢有即係究竟佢嘅年輕嗰陣時受過傷害係啲乜嘢咯？咁佢咁樣搞咧，出邊嗰啲受害者，包括佢老婆同埋佢仔女同埋佢嘅新抱，會唔會第日將來都會變成佢咁噶？會唔會循環？好多研究咧都話，童年或者係青少年時期咧受過性侵或者性虐待嘅人咧，長大後犯罪嘅機會率咧會係比平常人咧有所增加嘅，尤其是咧係涉及呢啲性罪犯。但係咧唔係所有嘅受害者咧都會將來變成加害者嘅，有啲人咧反而咧會走向另外嘅相反嘅極端，去投身咧去保護咧弱者嘅呢啲工作上面，因為佢唔想下一個嘅受害人會變成佢自己，所以佢寧願係選擇去保護呢啲人 ，instead of 佢會變成一個加害者去傷害其他人作為報復咁樣嘅。咁都係即係仲聽落都有翻啲人性保留到，所以可以翻到轉頭。年輕嘅時候受過呢啲咁樣嘅經歷，都唔代表你有權去咁樣對人嘅喎。當然係啦，其實好難講嘅。咁我就認為人性係中性嘅，係環境同埋經歷咧去塑造你，而睇你自己咧點樣揀去行惡啊，定係去行善嘅。咁喺呢個 case 入邊，咁呢個男人嘅案例啦，可能同佢自身嘅經歷有關啦。但係話晒10年嚟講咧，佢一直都做緊呢樣嘢嘅時候咧，有好多機會咧可以停低落嚟諗一諗。佢係咪真係要咁樣繼續做落去呢？佢係點解要咁樣對佢老婆呢？但係佢冇咯，佢嘅計劃呢係好精密噶，同埋呢係非常之即係好有好詳細咁樣，唔係話好即興去做呢樣嘢，而且佢仲維持咗成10年咁耐，佢真係一個好有預謀去做呢樣嘢，去唔知去報復啊，定係去泄憤啊，定係去做呢樣嘢嘅一個人咯，我哋唔知咯。係啊，佢係諗清楚晒有啲乜嘢會令到佢老婆會扎醒咧，即係通通都係一個 terms and condition 喺個 app 裏面。咁加埋呢一個嘅，我就好唔記得，好唔明白點解佢老婆咁樣俾人搞咧？佢係咪以為自己佢老公搞佢啊？定係點啊？冇啊，佢唔知啊。咁耐以嚟，咁冇理由瞓醒冇感覺嘅喎。係，其實我覺得點解佢唔會覺得有少少揦住咁樣咧？就算佢幫佢清洗乾淨，其實你都會感覺有啲嘢咁樣啦。你明唔明啊？好核突啊！你話揦住咪即係佢咪不停咁去睇醫生咯？驗養性病其實就係揦住啦，係咪先？哦，可能係，係咪先？唉。喂，好黑暗喎！諗都諗唔到，原來係佢身邊嘅人就係做緊呢一樣嘢咯。一隻魔鬼，係真係你點樣諗都諗唔到。佢其實佢18歲已經識佢噶啦，跟住21歲就結婚啦。魔鬼到而家已經係50年啦，真係冇可能諗到咯。咁我覺得好唔公平咯。最後啦，無論人性本惡或者性本善，咁樣去傷害其他人呢，都係唔應該嘅。佢咧將會對佢嘅行為咧會負上呢個刑事嘅責任，亦都咧令人重新去思考犯罪同埋心理健康嘅關係。冇錯，我哋今日講住咁多先。咁如果中意我哋嘅廣播，記住 like and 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啲朋友。我哋下一個 video 再見。
拜拜。